對比起啟德體育園同 ASI 嗰邊，啟德雙子匯依邊簡直係世外桃源。冇辦法，個集團信政府，諗住喺依一區打造銀座式嘅商廈同商場，好可惜出到嚟嘅效果似起咗喺深圳。第四份嘅日本手信抽獎結果繼續放片尾。Hello， 大家好啊！介紹翻先，如果你係第一次睇呢個 channel 嘅話，呢度主要係記錄翻小弟曾經去過嘅停車場，順便會記錄下沿途嘅景象、天氣同社會狀況。仲有一啲冇用甚至乎係錯嘅個人廢噏，啱聽嘅話就歡迎喺留言區度留言交流下，唔啱聽嘅話就歡迎隨時轉台。今次要記錄嘅係原本諗住喺啟德大展拳腳打造日式銀座商廈同埋多元化商場嘅啟德雙子匯，之前就去過一期啦，所以我今次呢就係去二期嘅。一期嗰邊就有 Sogo 啦，而二期呢邊呢係叫做三道嘅。今時今日改埋呢啲日式名就已經唔係政治正確啦。喺呢啲咁嘅政治環境想成功都幾難。睇下人哋三寶木啊，幾快就改名。日本城都要改名做真好城，唔知 Sogo 同三道幾時會改名？唔知改名應該改做咩好呢？我有個諗法，我有個提議，呢兩棟嘢應該改叫做紅雙喜。兩棟都係叫喜啊，加埋就係雙喜啊，再將個外牆油埋紅色，咁就紅雙喜啊，兩支香咁插住喺度，肯定成個商場都會旺晒。好啦，先講翻我今次係點樣去呢個雙子匯二期嘅停車場。我係由觀塘繞道西行，再駁落嚟呢度眼前嘅啟福道。以前啟福道呢段路直去呢，就去翻機場隧道，而家呢，喺多咗條中九龍繞道之後呢，嚟到呢度就多咗好多選擇。咁我今次呢，就跟住九龍灣牌行，千祈唔好落咗機隧同埋上咗去中九龍繞道。有時啲路太新啦，都唔好話新牌啊。對於我嚟講，呢啲地方都好陌生。不過唔緊要，跟住去九龍灣嘅路牌行呢，就冇錯噶啦。沿住呢個有少少 off camber 嘅大右彎轉咗落去之後呢，就會駁翻去以前嘅啟祥道。以前啟福道都有路轉入嚟啟祥道嘅，不過佢後來拆咗改咗去做呢條新橋。喺落斜路嘅時候呢，慢慢靠翻慢線，好快就會見到信和工商中心。記唔記得我講過信和工商中心最出名係咩啊？對於我嚟講，佢最出名就係 Top Racing。好啦，落咗橋之後靠晒慢線，靠到最左，準備轉入眼前呢隻左彎，轉入去啟成街。咁提翻轉入嚟呢條啟成街嘅時候呢，就收慢少少，因為呢度都好多車出車入噶。繁忙時間嗰幾間洗車屋呢，都好多車喺度褪嚟褪去。之後呢個位就靠左線，沿住呢條啟成街繼續一直去。但係嚟到眼前打橫呢條承啟道嘅十字路口呢，就記得要馬上靠翻右線。因為下一步我哋係要右轉進入去呢條承啟道嘅。有睇過我之前嘅片嘅師兄應該記得，又或者唔使睇過我嘅片咧，有揸過嚟呢度嘅師兄呢，都應該有感覺就係呢一條承啟道呢，我自己覺得係堪稱紅綠燈地獄啊！如果要真真正正行晒呢條路，我都數唔到要停幾多個燈位，而每一個燈位都好長嘅，因為佢啲燈位全部都係十字路口嚟嘅。所以如果趕時間要嚟依區嘅師兄嘅話呢，千祈唔好信 Google 嗰個時間，一定要預鬆少少。佢啲燈位閒閒地都2-3分鐘一個，當然要睇下你好唔好彩啦。好彩嘅話全部綠燈，咁就冇事咯。但係邊有咁好彩啊？咁轉咗入嚟呢條承啟道，過咗2個燈位之後呢，就準備左轉入去木翠街。而要睇路牌嘅話呢，就係睇德朗村嘅路牌，跟住入去德朗村嘅路牌行。冇錯，你唔係去緊日本銀座，你係去緊德朗村。呢度係冇一個路牌指示你入去雙子匯嘅，冇一個路牌指示你呢度有一個大型嘅商廈同商場，所以係記住要跟德朗村嘅路牌，準備喺前面左轉入去木翠街。咁如果唔小心直去咗都冇所謂嘅，前面都有迴旋處可以兜翻轉頭。好啦，一左轉咗入嚟之後呢，真係連火車都唔使搭啊，就已經有直接翻咗深圳嘅感覺。嗱，純粹呢個係一個個人感覺啊，我解釋唔到俾你聽點解有呢個感覺。但係唔知點解一入咗嚟我就覺得自己置身咗一啲深圳嘅小區嘅感覺啊，嗰個感覺好窩心啊，好暖啊，好似翻咗屋企嗰種感覺啊，而唔係去緊啲日式銀座商場嘅感覺。嗱，我冇歧視啊，講清楚先啊，深圳係我最愛嘅地方，日本係我最討厭嘅城市。
所以嚟到呢一刻，我真係要感謝政府嘅規劃，亦都要好好感謝起呢兩棟嘢嘅利福國際，佢信政府啊，佢哋肯抌150億去發展呢個地方，成件事真係非常感動。好啦，終於嚟到停車場入口，呢個停車場限高2.4米，我相信大部分嘅7人車應該都可以入到嚟㗎啦。而佢雙子會1期同2期加埋咧，總共有500個車位。咁我大概估計啦，佢2期呢邊有200個位左右啦。確實數字我都揾唔到文獻。年幾2年前初開呢度嗰陣時咧，我曾經有一刻諗佢呢2個停車場其實係唔係貫通嘅呢？1期同2期。最後我發現以我所知佢應該係唔通嘅，即係1期還1期，2期還2期嘅。如果通咗就似樣啊！如果佢通咗，仲有條地下街可以行返去地鐵站呢？哇咁就似返少少樣，似返少少日式銀座嘅商場。好可惜啊！1期同2期嘅商場呢，佢同個地鐵站都係有少少距離。如果喺地鐵站行過嚟呢，仲要揼雨嘅。咁講返呢個車場先，呢個車場呢，好鬼多減速駁嘅，由一入嚟嘅 B1 至到你呢度嘅 B2。喺每個彎心咧都有個減速駁，咁 B1、B2 咧應該都係啲上落貨區嚟㗎啦，停唔到私家車嘅。要泊時租嘅話咧，就要落到 B3，咁就繼續要捱佢嗰啲減速駁啊。而佢呢條上落斜嘅主幹道咧，就唔算太寬，唔算太窄，我只能夠講剛剛好啦。而眼前嘅呢一層咧就係 B3 啦，唔知點解咧佢好似套3800角咁樣嘅，即係好唔工整喎。唔知呢啲係咪就係銀座式嘅設計啊？咁我當日又見佢3樓都唔係話太多空位，我就直接落埋去 B4。頭先嗰個係 B3，呢層係 B4。佢時租車位總共2層，就係 B3、B4。當日落到嚟呢 B4 都9成吉㗎啦，簡直係世外桃源啊！其實呢，如果主場館嗰邊有表演嘅話呢，如果你又唔記得 book 主場館嗰啲位呢，咁基本上睇藝館同 Airside 你都唔好諗住過去㗎啦。先唔好講嗰邊有冇車位啊，淨係嗰邊以我記得啦，佢係會封路，每次有大型活動嗰邊都係塞到反轉。咁所以呢個雙子座1期同2期呢，其實都可以考慮下，只要你唔好嫌遠就得啦。其實行過去都幾遠。我意思係行返去主場館啊，即係如果你係諗住喺主場館睇嘢而泊架車過嚟呢度嘅話呢，行過去我諗都15分鐘啊，仲要係日曬雨淋喎。佢唔係成條路都有瓦遮頭嘅，好似我頭先咁講呢，其實佢應該起條地下街通過去係差唔多。而再睇翻呢度啲車位呢，我自己目測啦，同埋我自己拍嗰個感覺呢，我覺得呢度啲位有少少比正常窄咗同短咗少少嘅，佢好似唔係啲好標準嘅位。嗱，我唔敢講100%啊，因為我純粹係憑自己感覺過，冇揾把尺去量度過。咁但係其實佢都唔難拍嘅，就算感覺上窄咗少少，佢未至於話好窄好難拍。OK 嘅，以新式商場嚟講，佢個 size OK 嘅。不過佢個車場設計3尖8角呢，如果泊滿車呢，都係有啲棘手。頭先經過見到當中有啲位呢，要褪尾入都唔係咁暢順。咁我今次好彩啦，可以揀到一個近電梯大堂嘅車位泊低，落咗車就順便影一影個電梯大堂俾大家參考下。我見佢啲位大部分都有得充電嘅，但係唔係全部都有。而經呢個電梯大堂嘅 lift 上返去呢，就只能夠去返商場嘅 B1 同埋ground floor。要去其他樓層嘅話呢，仲要再轉多次 lift 嘅。而我今次過嚟呢，因為最主要見到佢有兩三杯，不過呢，佢呢個兩三杯呢，又同呢個所謂星洲總廚聯成嘅，未聽過啊！咁就即管試下啦。我都係兩三杯嘅 fans 嚟嘅。咁嘢飲就 OK 嘅，但係啲嘢食就都係快餐式啦。不過啲味道 OK 嘅，只係我覺得佢略嫌貴咗少少。即係如果換咗呢啲嘢食喺一個正正常常嘅餐廳呢，你就會覺得合理。而家呢，佢係坐喺條街邊度食嘅，好搞笑嘅。嗰個體驗係幾得意嘅。佢直情連 food court 都唔似啊，似坐咗喺冷巷。喺 basement 嗰度呢，我發現到有間好有趣嘅嘢，係賣俄羅斯嘢嘅。我哋果然已經成為咗邪惡軸心。食完嘢去諗住搭翻電梯上樓上嘅時候呢，見到條電梯佢竟然係可以處於 power saving mode。咁我嚟之前呢，有望過呢個停車場係收費嘅，就係呢一個啦。但係嚟到係有驚喜嘅。我當日係星期6過嚟啊，任何消費都有2個鐘。
所以佢生意唔好呢，係對我呢啲窮人反而有着數。仲有呢個商場其實好多樓層都仲未開，佢反而最旺呢係6、7樓。上到去6、7樓呢，你感覺上係見到都多人㗎，多後生仔，同埋都多香港人。可惜啲嘅就係佢嗰度有間韓星嘅 pop up store，原本個落地玻璃好正，但係影出嚟嘅 view 係咁咯。我嘅意思就唔係話呢啲樓有問題，只不過係唔夾咁解嘅。嗱，呢張相就可以睇到佢7樓就搞掂咗，但係8樓咧係吉嘅。嗱，去完天堂啊，咁啊順便過一個地獄。嗰日我仲行咗過去體藝館嗰邊，當日係有啲韓星嘅頒獎典禮喺主場館度搞，所以成個園區都人山人海，仲要大部分都係年青嘅北方佳麗。我諗而家主場館大部分啲門票都靠佢哋頂住，真係想象唔到啊！同一個都係叫啟德嘅地區，依邊可以多人到屍殺列車咁，另外一邊就好似啲屋村樓下嘅公園咁樣，簡直係城市嘅綠洲。希望呢度可以保持到呢個咁嘅狀態，咁我哋啲本地人先有機會享受下呢啲咁嘅優惠。好啦，飲飽食醉，準備攞返車走人。整體嚟講啦，嚟到呢一刻2026年8月嘅某個星期六，可以有一個地方輕輕鬆鬆過嚟泊車，又容易攞到泊車優惠，又可以靜靜地食餐飯。其實呢一刻呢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不過你真係估唔到佢幾時突然間有一日爆紅，到時淪陷咗嘅時候就唔係呢個光景。咁當然啦，商場嘅集團就嘅想法一定同我哋調翻轉啦，佢梗係想多人想爆啦。但係一多人一爆，我哋本地人就用唔到啦。呢度係有啲矛盾。有樣嘢好奇怪，喺回歸之前呢，經過中環嗰啲名店呢，啲鋪頭啊，永遠都冇人，永遠都冇客㗎。即係做咗幾廿年人咧，經過都從來冇見過有客嘅。但係佢又喺度屹立咗幾十年。但係唔知幾時開始咧，只要嗰間名店咧出邊唔係排長龍咧，就好似講到要執笠咁樣。海洋公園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情況都係一樣。以前細個咁多年啦，點樣逼極都唔會好似而家咁多人。但係回歸前營運咗20年都冇問題嘅喎。但係而家嘅海洋公園係多人到你唔敢去，不過同時間佢又同你講每年都蝕錢，有時啲嘢真係種慣咗就翻唔到轉頭。唔好意思，又講遠咗，講翻呢個停車場先。咁我走嘅時候呢，就順便上一上呢個 B3 度兜個圈，因為我見佢個停車場都幾悶啊，所以就想入嚟行一行，睇下喺佢呢個三尖八角嘅停車場泊滿車之下係咩感覺嘅。咁睇落呢，又唔係想像中咁擠迫嘅，雖然佢啲路都係三尖八角。我諗只要避開某幾個位呢，其實都 OK，唔係話太難泊、太難處理。係好似而家嚟緊眼前分叉路依架白色車依個位咁樣呢，即係如果你唔用投入呢，基本上都泊唔到。喺我心目中，如果嗰個車場某一啲車位係逼住你要用投入嘅話呢，其實係設計失敗嘅。我自己覺得啦，好似頭先嗰個白色車嗰度嗰兩個位咁，如果走嘅話，其實都幾棘手嘅，即係後面又有車嚟緊，你又唔知佢幾時嚟到喎。可能反而每年8萬幾個級牌嗰班呢，仲識得處理，我真係唔識得處理頭先嗰兩個位。好啦，今日講多咗無謂嘢，唔啱聽嘅就唔好見怪。啱聽嘅話，歡迎喺留言區度大家留言吹下水。而我繼續準備離開呢個停車場，都係嗰句啦，好鬼多減速駁，好麻煩，好乞人憎。其實使唔使真係咁多減速駁咧？即係有冇咩需要咧？仲有一樣嘢差啲唔記得講，呢個停車場頭先一入閘嘟卡嗰一下咧，打開窗嗰下咧，就發現佢好臭啊！成個環境咧都唔知點解一大陣垃圾味定係咩味咁樣樣，好差個體驗。喺頭先 B4 嗰度咧就聞唔到嘅，泊好車之後聞唔到嘅。但係我好似我而家咁上翻嚟呢度準備嘟卡咧，打開窗咧，哇！一打開窗入去又供翻嗰陣味入嚟，好離譜啊！即係一啲你話舊型嘅商場，有時啲通風冇得搞就惡講啦。但係呢啲咁新嘅商場，我都唔知點解搞到咁樣一塌糊塗，臭冤崩爛臭。成日話我哋進步過以前啊，科技點樣叻過以前，但係有啲嘢我覺得係退步緊。例如一啲基礎建設，我係覺得我哋冇進步不特止，仲要比以前乸西。
好啦，今次呢個喺啟德雙子匯二期嘅3度停車場記錄嚟到呢度又差唔多啦。有興趣可以睇埋我點樣出返去承啟道，而上條片嘅抽獎結果就放咗喺片尾，心急嘅可以直接跳過去。我再提多次啊，呢個拍卡位呢，一打開窗呢，嗰陣臭味真係即刻攻入嚟，都幾臭嗰隻。下次嚟嘅師兄就自己就住啦。好，轉頭見。知你睇到呢度感唔感受到呢個承啟道嘅交通燈地獄？好啦，終於嚟到最後一個我喺日本買返嚟嘅交通安全御守手信抽獎。我繼續都係將上一條片有俾個 comment 嘅師兄都擺咗落去個彩池嗰度啦。睇下今次邊位師兄有緣啦！好有結果，得獎嘅師兄 ID 係 Low Car Low Life 啊，有型啊個名。咁都係啦，麻煩你喺 IG 或者 Facebook 嗰度聯絡返我，我哋相約返個時間交收。之前嗰3份呢，我都係直接親手交喺師兄手上嘅，都擺咗相上返 Facebook 同埋 IG 噶啦。而抽唔到嘅師兄就同你哋講聲唔好意思先，小弟不才啊，我只能夠暫時今次送出4份啫。希望將來有機會再去日本再買啲手信返嚟答謝大家。同埋可以親自出嚟同師兄當面傾下車經交流下，都係幾搞笑嘅一件事。希望將來再有機會。最後當然要再一次答謝用實際行動支持小弟嘅各級會員。我哋下條片再見。